我哋一齊拍片。啊，Hello 大家好，今次呢個係唔緊，小心啊，匿埋隻眼嚇，因為呢度會有好光嘅，夜晚就唔好睇啦呢個。Alien Chaos 係咩嚟㗎？總之呢個係我哋一個叫 Grow a Garden，簡體名就叫 GAG 嘅遊戲。呢個係 Part 1嚟嘅，因為我哋會有好多 part 啦，話定呢個其中一，其實係我最中意玩嘅遊戲。我有 Alien Apple 喎，正喎，喺你遊戲度拍嗰度就好啦。How can I help you 啦？我邊度揾到 Alien Pet 啊？我啲嘢仲大過你啦，仲有呢啲啦，仲有呢啲啦，仲有唔想再搞嘅嘢啦，爆棚啦我呢個我咩啊？你咪有好多個花園嘅？係啊，我有3個花園啊！我俾下啲觀眾睇下先，我俾下啲觀眾睇下先。最貴定係最大啊？最大嗰個嘢咪賣咗啦，啱啱。我上次陪你玩嘅時候賣咗啊。好靚啊！呢個真係。搞乜鬼呢？做咩買咁多啲水桶呢？因為其實水桶呢，我就有1000幾個嘅，唔係好似咩啊？我有1000。哦，冇所謂㗎我有成5513個水桶，即係之前多個朋友啦，朋友之前1000幾個，而家又有3000幾個，5000幾個。哦，拍緊呢一組。留言唔該，不停喺度鬧佢話，佢頭先就話兩個一齊拍片，然之後佢話而家先拍片，唉，唔知佢想點啊！幾多錢㗎呢個？係 no stock 啊！玩開呢個嘅 GAG 或者 Grow a Garden 嘅人呢，就應該知道呢個遊戲係點㗎啦，有幾多唔同嘅嘢啦。我有34個 like 啊，正啊，耶！哎呀，執到啲乜鬼嘢呢？今次我呢度執到呢嚿嘢啊！我花園太大啊，啲嘢塞咗入地底啊！我仲有多啲啊，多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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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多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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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全部呢啲都係廢嘅。抌咗佢先睇下幾多錢先。哇，喵咋？少到爆，我 T 啊！仲喺度遊戲你幫我嘥咗99 QA 呢去攞99朵花啊！唉，暈低啦上次。哇！有 Jungle Egg 喎 ，Define 喎，幾靚，正喎，有正嘅蛋喎，快啲翻嚟買啦！等咩啊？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佢而家就係去上傳 shorts 啦，佢就係負責 shorts 嘅，即係短片啦。咁我就係多數都係長嘅片嘅，所以其實你可以成日見到我哋兩個喺度拍片㗎啦。有可能多數好多嘅片裏面你都可以見到佢嘅，同埋佢都係我不喜歡上學嘅 YouTuber。哦，有嘢賣啦應該，我話有好嘢。
係冇嘢，冇嘢，冇好嘢。Sunflower 咩嚟嘅咧？啲人話咧，啲人以前話咧呢個定好似呢個咧話佢哋係太陽花啊，其實佢唔係太陽花，呢一個即係太陽花，即係 sunflower。所以唔好搞錯，好容易搞錯雖然。如果大家想睇嘅話，都可以睇我呢個第二個花園。呢個係 World 13B 嘅。等下，你斬一斬啦。嗱，唔好搞亂啊！呢個薯仔嚟嘅，金色嘅薯仔，再有發光嘅、發光發亮嘅薯仔，好精彩咧！呢度咧好多嘢都係我以前識嘅，睇下先。呢啲係我之前做過嘅嘢啦，同埋攞過嘅嘢，佢有好多嘅，例如呢啲啦。咩啊？哦，我做咗一大堆啊！喂，我離開啊！搞乜鬼啊？搞乜鬼啊？嗰係我上一條片。如果想睇即係我上一條片就係今日我哋玩 Brawl Stars 嘅片。其實我之前都玩過啦，其實都幾好嘅。呢個都係 new 嘅 Harvest 個，我 Harvest Harvest 就係14.48 kg 啦。就係2.4M 嘅，我就係都係唔知搞乜鬼咧，就搞咗呢嚿嘢出嚟啦。呢個 Grape Pumpkin 啦，我就成日攞㗎啦。咩話？玩乜鬼啊？Tower of Hell 啊！Tower of Hell 都係一個第二個遊戲嚟嘅，有可能會有一日會上載，或者有可能今日會上載。自己都唔知嘅，睇下第時點先啦。喂，燒抄嘛 Minecraft 嘅呢嚿嘢話搞唔掂喎。點解？我玩緊 GAG 啊！唔好問點解我哋全部嘅遊戲都係簡短啦，因為我哋講嘢嘅時候，我哋通常會講得快啲。咁我哋哇靚喎，20T，好少錢咯。如果覺得好少錢嘅話，喺下低就同我講係咪真係好少錢先？全部嘢買晒。邊個覺得咁樣係好嘅就同我講啦，邊個覺得唔好嘅都同我講啦。總之點都好。總之呢個就係我平時個花園。10分鐘咋？幾好喎！如果我呢條片攞到100個 like 嘅話呢，我就摘其中一個巨大嘅水果，
喺我第3個花園裏面摘一個水果。最大嗰個。第3個花園最大嗰個，第2個花園最大嗰個，我係唔會摘嘅。就唔第2嗰個，唔好，我就唔第2嗰個。嗱，有可能你聽唔到啊，但係其實我而家陪緊我不喜歡上學嘅人，佢就不停喺度 oof 啦，我就唔知點解咧，佢好似玩緊跑酷遊戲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叫我摘第2個花園，即係我而家呢個花園啦嘅最大嗰個，好似獅子花嗰嚿嘢咁樣。頭先我摘嗰嚿嘢，我係唔會摘嘅。佢因為佢係13.151B，我係唔會摘嘅，點都唔會摘。世界末日都唔會摘，到世界末日都唔會摘，死都唔會摘。呢個去到100T 我先再摘，就好難咯。但次次咧都去到 freeze 啦，即係個冰凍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唔幫我摘。總之呢個係就係我今日會拍嘅，呢個係 GAG 片，即係 Grow a Garden 片 Part 1第1，所以想要有 Part 2嘅話，或者第2嘅話，想要多啲呢咁嘅嘢，我就喺留言度同我講，我有可能唔會拍。你想我拍嘅話，我都會拍。咁啊，好，咁就再見先。